話俾大家知個秘密吓，以後雞肉買翻屋企啊，你就咁樣整，仲好食過豉油雞同埋白切雞啊！做法真係好簡單啊，只要廚房有個鑊頭，全程唔使加滴水噶啦，幾分鐘就可以整出呢個嫩滑爽口嘅鹽焗手撕雞啦。就算係冇點食肉嘅細路仔睇到佢啊，飯都多食2碗噶啦。埋嚟睇下我哋點樣整嘅。第一步，將呢個未拍過拖嘅清遠雞或者三黃雞啊，洗乾淨之後，先幫佢剪咗指甲。然後落1療程嘅鹽啊，再擠翻半個新鮮嘅檸檬，幫佢做個全身按摩，咁樣可以撇走雞皮表面嘅腥味，同時增加層淡淡嘅檸檬清香。喺呢度第二步呢，拎起一壺滾水，兜口兜面咁淋落雞身上，呢個令雞皮食起身又脆又彈牙嘅關鍵。另外蒸嘅時候呢，冇咁容易甩皮嘅。淋完滾水之後呢，再滴翻幾滴嘅廣東米酒。我教大家煮餸，大家幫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支持一下嚟，順便轉發俾身邊中意美食嘅家人朋友。多謝晒咁多位啊！第三步，重點嚟啦！想要隻雞顏色好睇又鹹香入味，關鍵係加一包呢個五指毛桃鹽焗粉。試過好多間啦，都係呢款又平又抵食，味道夠晒正宗啊！佢係粵菜大廚精選五指毛桃研磨成粉嘅，根據黃金比例搭配而成。出邊好多熟食店嘅鹽焗雞翼、鹽焗雞腳都係用佢嚟整嘅。有咗佢，其他味精啊、糖啊、鹽啊，通通唔使再落噶啦。跟住咧，再加翻一殼本地純正嘅花生油，塗勻全身，等佢靜靜雞咁醃製佢20分鐘啊。然後我哋喺盤底放翻幾片薑，將醃好嘅呢個雞啊擺上去，水滾漏鑊，大火蒸佢半個鐘咧就搞掂晒啦喎。一打開個蓋啊，成間屋都係五指毛桃嘅椰香味。呢度有個小技巧，我哋可以用筷子嚟判斷一下隻雞究竟熟未。用筷子去篤下雞髀位置，如果係冇血水流出嚟嘅話咧，咁就代表係熟晒噶啦。我哋將個雞啊攞出嚟，稍微攤凍一下，等冇咁辣手嘅時候咧，將佢撕成一條一條，再加入洋葱絲、芫茜、葱、檸檬、花生，仲有淋2圈嘅香油，撒少少嘅白芝麻，用你哋發財嘅小手啊撈起佢啊，撈到風生水起。咁樣整嘅五指毛桃鹽焗手撕雞啊，係椰香味濃郁嘅，皮脆肉滑又多汁，雞皮彈得嚟咧又唔油膩喎。就算係平時揀飲擇食嘅法骨龍啊，睇到胃口都好晒啦。關鍵係呢個五指毛桃鹽焗粉，佢係經過無數客戶一致好評，用過都豎起大拇指嘅。就算你從未落過廚房啊，都可以輕鬆做出大廚同款嘅味道啊！如果你未知道呢個五指毛桃鹽焗粉喺邊度可以買到嘅，可以點擊我頭像下面嘅櫥窗啊，幫大家準備好晒噶啦。趁住廠家仲有活動啊，嗱帶翻屋企試下啦！關注我，每日分享廣東嘅家常菜啊！